謝牧師啦，佢會帶同我哋今日嘅敬拜隊，我哋一齊去開始我哋嘅敬拜。咁請大家安靜坐低揾個位好唔好啊？我仲見到好多人企咗喺度喎，唔知好唔好請你哋都揾個位坐低咧？好唔好？大家都行咗一段。仲有少少人企咗喺度啫，差唔多㗎啦，差唔多㗎啦。十分之好，多謝大家，多謝阿嘉比牧師。大家好，大家好，係啦，冇錯。嗱，今日星期六晏晝咧，天氣都算幾好啊，係嘛？有啲即係炎熱感。咁咧，我哋即係今日大家能聚埋一齊喺度咧，其實今日個主角咧係主耶穌基督嚇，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我會用敬拜開始，都因為咧上帝佢的確喺唔單止喺我自己個人當中，我相信喺你嘅生命嘅當中裏邊，都有好多好值得去感恩嘅地方。大家知唔知道我咧係邊一年嚟到東浸呢個教會？有冇人知啊？2005年啱咗幾月啊？8月，或者係9月。係嘛？應該係7月喎，應該。唔係，我咧第一次嚟到東浸講道嘅時候咧係7月1號啊。咁咧我之前都嚟過一次，所以咧的確咧真係咧都嚟咗東浸有認識咗大家有21年，足有21年嘅真係其實。日子過好快，咁喺呢個旅程裏邊咧，其實我自己睇到其實即係神一步一步咁樣去帶領住，包括我啦，包括你啦。神亦都係塑造我，都係塑造大家，亦都讓我哋能夠可以喺呢個屬靈嘅家裏邊，大家一齊可以去學習去依靠主，學習去彼此相愛。今日咧，我哋呢個下晝時間咧，我好開心，特別咧喺後邊咧嘅敬拜隊咧同我一齊多年一齊嘅服侍啦，喺敬拜裏邊啦，有啲係近年啲㗎啦，都好啦，咁有啲有10幾20年啦，有啲。呢個20年有多嘅，我哋 Alice 記唔記得2020年嘅 Covid 未正式 lockdown 之前，我哋咧有一堂嘅崇拜，我哋喺教會練習。係啊。咁我哋咧就有相為證，大家見到咧。當其時咧，我哋就未知道會 lockdown，不過平時練習咧，我哋敬拜都錄咗佢。結果錄咗嗰條敬拜嘅片咧，就成為咗咧我哋東浸第一次網上崇拜嘅嗰個嘅製作啦。咁咧，好開心又有機會再同你一齊感恩，我哋讚美神。呢首歌咧就係獻給我天上的主，好記得，請大家一齊起立。讓我就喺無論喺順境挑戰嘅當中裏邊，認定神一直都係呢一位。為我哋嚟到去擺上佢嘅生命，以至我哋值得將一切嘅感恩讚美歸俾佢嘅呢位嘅神。一齊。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來情意給我天上的主，越讚美信仰。都一一歸給你，主你是偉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數不盡感恩，來情意給我天上恩主，願見證傳揚。主恩典多麼美，感激你神無邊扶持，齊真心誠意讚美我你，盡我心意盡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誠意。
再嚟一組啊！一齊同我哋心靈影相讚嘅。或者先男聲開始先好唔好？同我一齊唱，在我心中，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愛情的給我天上的主，願讚你從來冇一間為得你，主你是偉大。邀請女聲姊妹同我一齊唱。當我哋咧能夠將我哋自己獻俾主嘅時候，我亦都會發現其實我哋自己裏頭真係好多時候都發覺有好多唔完全嘅地方啦，好多不足嘅地方。好感謝神喺咁多年以嚟嘅侍奉裏邊，我無數次都會發現一件事情，就係當人嘅力量也許會有不足嘅時候，但係神嘅幫助卻係好及時並且係永不斷絕嘅。呢個咧就係喺詩篇第121篇裏邊咧，俾到我哋嘅鼓勵。經文話咧，我的幫助係從造天地嘅耶和華嗰度而嚟。咁咧，所以咧10幾年前開始咧，10年前開始啦，我機會咧去到泰北嗰度做短宣，好開心可以能夠見到當中嘅能夠係服侍到當中有需要嘅喺山區嘅地方嘅人士。後來仲有我女啦、師母啦，同我一齊嘅，我哋去咗2年喺當中嚟到去參與一啲短宣嘅服侍。去嗰度咧好多細路哥咧，我哋咧同佢一唱呢首歌咧，佢哋就會好開心㗎，一齊做動作㗎啦。唔知今日你識唔識做呢個動作？呢首歌咧就係叫做咧，我叫向高山舉目，讓我哋一齊嘅仰望我哋嘅耶和華我哋神。
再唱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咧嚟到去試下咧，跟住啲女聲唱翻呢啲人得嘅喎，好嘛？我哋再嚟一次咯喎，我哋要向山舉目，好冇？準備咯，準備，我要向高山去，我把主追。你掌聲俾我哋，請我哋就喺呢度，大家清楚，我哋咧好開心，當我哋能夠仰望佢嘅時候，唔單止係得到主嘅幫助，更加係好渴望可以見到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喺我哋所處嘅環境當中裏邊，我哋能夠見到神佢嘅光，仲係榮耀嘅光。咁我自己諗翻起咧，喺咁多年裏邊咧，無論喺上邊當中你都見到咧有啲嘅面孔咧，有啲係好耐以前嘅一班嘅弟兄姊妹啦，啲人領袖啦，有啲咧嚟到我屋企啦，同我一齊有聚會啦、祈禱會嘅一啲嘅弟兄姊妹等等。我諗翻起嘅時候，我發覺喺呢啲日子當中，其實我感恩嘅唔係因為我有啲乜嘢好偉大嘅侍奉，但係因為見到教會東浸，見到我哋喺個大嘅家庭裏面，我哋能夠可以喺我哋生命裏面，我真正可以見到神佢嘅榮光。神嘅榮光唔係淨係喺啲好風光嘅日子裏邊，有陣時甚至乎喺啲狂風駭浪嘅日子裏邊。所以當教會喺迷惘嘅時候、絕望嘅時候，一步一步嘅更加顯出到神佢嘅榮光出嚟。所以我哋今日咧喺度唔單止係回顧過去，大家又係再一次好似呢首歌裏面嘅一樣意思一樣，我哋去同主話：主啊，讓我哋嘅心靈去透出主嚟嘅榮光。經過這段窄路，突然你身影，仿似繼續祈禱，等不到你的回應。我雖絕望沉默，凝住眼淚，此刻愛過中哭訴，求主息氣。心裏那份盼望無再甦醒，回憶
憶裏往日曾經，深信你的供應，看這花朵看夜枯萎，春天在降時綻放，你的恩典與信實從沒變改。過去年日，回到全是上帝恩典，每到裂縫，人慈恩轉，定必看見。當生命裏面對着狂風駭浪，仍緊記你當天海中平定風浪。過去軟弱，唯願狂風承載恩典，我心的裂縫，仍能解放榮耀。你的恩約，你的拯救，我一生高唱。佢正佢一齊。心裏那份盼望，無再熟悉。憶裏往日曾經，深信你的供應，人情花朵還未枯萎，春天在何時綻放？你的恩典與信實從沒變改。過去年日，回望全是上帝恩典，每到裂縫，仍是一轉，定必看見。當生命裏面對着狂風駭浪，仍緊記你當天海中平定風浪。過去軟弱，唯願狂風承載恩典，破碎裂縫，仍能綻放榮耀。你的恩約，你的拯救，我一生活着。壓傷的心，今天再次敞開。雖然於這手裏透着你的榮光，我以一生的印記來回憶你，永不止息的恩典會得讚美。壓傷的心，今天再次敞開。雖然於這手裏透着你的榮光，我以一生的恩典來回憶你，永不止息的恩典會得讚美。壓傷的心，今天再次敞開。雖然於這手裏透着你的榮光，我以一生的恩典來回憶你，永不止息的恩典會得讚美。過去年日，回望全是上帝恩典，每到裂縫，人慈恩轉，定必看見。當生命裏面對着狂風駭浪，仍緊記你當天海中平定風浪。過去軟弱，唯願狂風承載恩典，破碎裂縫，仍能綻放榮耀。你的恩約，你的拯救，我一生
邊個哋見嗰條話，應該個人會拍手嘅啫，係咪啊？讚美敬拜唔使拍手。不過我諗呢個都係我哋嘅心聲即係其實即係成個榮光唔單止係停喺度俾我哋欣賞，我相信神亦都繼續喺東浸我哋嘅教會當中裏邊。之前過往喺呢個教會裏邊，我學會咗點樣去聽從主耶穌佢嘅吩咐，跟從佢，去承擔一啲可能我自己覺得冇能力、不配可以做嘅工作，喺當中裏邊牧養，喺教會當中裏邊。而到今日，當我都係準備踏上去宣教嘅服事嘅時候，我更加好深深嘅知道，我能夠走到呢一步，係因為過去呢一位撒下福音種子嘅主耶穌，佢從來都冇撇下我。上個星期，如果你有機會聽我講道嘅時候咧，就會聽翻我邊度有關彼得，就係我自己嘅寫照。所以當我哋咧一齊再唱一首嘅詩歌嘅時候，我希望你都記得。嗰個歌詞裏面所講，不管前面嘅路有幾咁多嘅荊棘，呢位為我哋去撒種嘅呢位嘅主，一直嘅都喺度等候住我哋。讓我哋一齊嘅嚟到去用最後一首詩歌《撒種者的愛》，成為我哋嘅回應。神好愛我哋，神會用呢個教。往日我如幻石，虛耗你的愛，如珍如寶的禮物，我棄置於腦後。有天終肯聽你，卻遭荊棘困阻，你卻不止四萬個。是撒種者的愛，從不吝嗇，每日每夜播下愛，從不止息，就等會有人會返來。當天那幕麻木沉睡與幻石，糟蹋主的愛，你卻悉心拋來，為要讓我結果子更多。今天我願降服全心從我主，為答謝你的愛。主的情話於心裏藏，我會記得撒種者不見後。向着石頭多行路，從不止息，就盼我有日會返。當天能我沉睡於幻石，糟蹋主的愛，你卻悉心拋來，為要讓我見果子更多。今天我全心從我主，為答謝你的愛。主的説話於心裏藏，我會記得撒種者不棄我。忘了心，耳朵發沉，
記得你怎麼不依靠。多謝主耶穌基督，多謝佢就係咁樣去愛呢一個生命，亦都愛當呢個生命有機會服侍嘅一個教會大家當中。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執事Kim執事咧，我哋有啲佢嘅分享嘅今日。好多謝咧Richard Kim多謝你哋多謝音響嘅Kenny我哋嘅主席仲有咧負責 PowerPoint 嘅Dennis佳牧師你仲有機會講道嘅，你唔使放咪，唔係今日講呢個嘢，你仲有得講嘅。OK。咁好多謝敬拜隊今日帶領我哋一齊有一個咁好嘅敬拜啦，即係好似頭先詩歌講，回望以過去嘅日子，真係全係神嘅恩典。咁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啦，可以有呢個機會嚟到一齊弟兄姊妹一齊咧，我哋有一個感恩嘅敬拜。咁都係感謝神喺過去21年咧，將牧師帶到嚟我哋當中啦。咁同我哋一齊去成長。咁因為咧，牧師喺我哋當中有一段好長時間啦，弟兄姊妹咧同佢，我諗好多弟兄姊妹咧都認識牧師超過10年啦、10幾年甚至20年以上。咁我相信咧，今日係一個好嘅機會，讓我哋平時咧成日我哋坐喺度咧就聽牧師講嘢。咁今日咧，我哋希望就倒翻轉啦。希望咧牧師可以坐喺度咧聽弟兄姊妹嘅一啲嘅分享啦。咁所以嚟緊以下時間咧，我哋就會係有一個分享，俾弟兄姊妹有一個自由嘅分享時間嘅。咁我哋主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利用呢個機會啦，可以分享翻一啲過去你同牧師相交嘅一啲經歷啊，或者你嘅記憶，無論係應該都唔會唔好嘅，應該都係好嘅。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有機會去講下啦，或者有啲係你覺得好有趣嘅經歷啦，或者一啲好深刻嘅經歷啦。咁亦都可以咧，大家去分享一啲你對牧師，如果你有啲咩鼓勵嘅説話啦、祝福嘅説話啦，應該都唔好鬧佢啦。今日唔好鬧。咁為咗俾啲時間大家諗一諗，有啲咩講咧？recall 下你啲20幾年嚟識咗佢咁耐，有啲咩你想講咧？咁不如由我去分享先啦。咁而家咧，大家都可以有少少時間去諗一諗，你有啲咩你好想今日同牧師講嘅？咁時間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大家咧，你記得如果你真係有嘢分享咧，你要自己主動啲啊嚇，搶咪時間。咁我諗由我開始先啦，因為我認識牧師咧就21年啦，因為佢嚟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喺度。咁係一般嚟講咧，就係我諗係過去呢7、8年啦。咁我同牧師嘅接觸咧就多咗好多嘅，因為事奉崗位嘅問題啦。咁所以好多時咧都同佢通電話啦，有好多嘢都要揾佢傾嘅。咁當我喺度預備我有啲咩想分享嘅時候咧，我就諗到三個形容詞去形容牧師喺我心裏邊嘅形象。咁第一咧都係好嘢嚟嘅，唔使驚。第一咧，我覺得牧師咧係一個好貼地嘅牧師。貼地咧，我諗國語咧可能是踏實，他是個很踏實的，給我很踏實的印象。如果英文咧，可能就係我諗到就係 down to earth 啦。咁點解我話佢好貼地咧？因為我自己咧係喺中學嘅時候咧，我喺香港長大啦。咁我喺一個大教會嗰度長大。大教會咧嗰陣時嘅牧師俾我印象咧就高高在上嘅，因為我哋大教會啊嘛，咁我哋崇拜咧，即係我哋會眾坐下邊，牧師嘅講台咧要上樓梯，好高嘅。咁所以牧師俾我印象咧係高高在上，好嚴肅嘅。星期日遠遠見到佢嘅啫，都唔敢行埋去打招呼嗰種嘅。咁但係鄭牧師咧就啱相反喎，佢咧就係精力充沛，周圍都見到佢嘅，成日都喺你身邊出咁轉，坐唔定嘅。
有時咧，我仲喺度懷疑佢係咪真係有呢個過度活躍症咧 ADHD？ 我真係有懷疑過嘅。咁佢為咗幫助教會啦，同埋弟兄姊妹咧，佢真係乜都有份嘅喎，送機啦、接機啦、搬梳化啦、搬廚房雜物啦、搬屋啦，有好多人都去幫你搬個屋，開車接送我哋嘅弟兄姊妹啦，煲湯啦。或者咧，你會見到喺教會嗰度咧爬高爬低啊，一間又唔知駁咩電線啊，又唔知駁咩 speaker 咁，跟住就換燈膽啦、洗碗都有佢份嘅，我可以做證。咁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容易相處、好平易近人嘅牧者啦，所以對我嚟講咧如果我有啲咩困難咧，我都好願意去同佢分享嘅，好容易同佢傾偈嘅。我同佢相處咧，我唔會覺得佢係牧師，我係會眾，佢係屬靈嘅長輩，我係後輩，而係覺得我哋真係屬靈裏邊嘅一家人，真係屬靈嘅家裏邊嘅家人一樣。咁各位姊妹，如果有一日你喺女廁見到牧師，唔使驚，你冇入錯廁所，佢都冇入錯廁所，佢一定係喺裏邊擔條梯去換女廁嗰個電燈膽，因為燒咗，咁就都係佢換嘅。咁當然我哋除咗鄭牧師係咁之外咧，我哋嘅程牧師都好好㗎。我們的程牧師也是很好的，我們前院的草皮都是他鏟的。所以我哋好感恩啊，因為神俾我哋啲牧者咧真係好好嘅。咁 OK 啦，第二個我第二個形容詞形容牧師咧，就係佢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同行者，對 at least 對我嚟講啦。咁佢唔係嗰種走喺前邊揾條繩拉住啲會眾喺後邊跟住佢嗰種牧者，而係佢喺我隔離。我覺得佢喺我隔離同我一齊行。有時我會可以行快啲，有陣時我都會行得慢嘅。咁當我行得慢嘅時候咧，佢都會放慢佢嘅步伐嚟同我一齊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以前有一位弟兄叫做 Kenneth So， 咁佢已經返咗天家啦。咁蘇弟兄咧，其實佢嘅生命咧都面對好多嘅挑戰。咁當時咧，我睇到嘅牧師咧就係佢真係用行動嚟到陪伴鼓勵呢一位弟兄。頭先講啦，即係弟兄有好多生活上同埋生命上咧都好多困難。咁牧師咧就會約佢去踩單車，鼓勵佢。因為嗰位弟兄佢唔揸車，佢唔揸好車，佢出入都要踩單車嘅。咁我見到嘅牧師咧就係佢就會陪佢一齊踩單車，然之後仲要約嗰位弟兄踩單車去睇日出。當其時咧我就諗，你搞咩啊？兩個男人約佢睇日出，咁睇日出咧仲要好早咩？因為你睇日出係啦，咁你可以想像到佢幾早去睇日出啦，係咪？咁之後咧，當然啦，我就明白啦，牧師嗰個用心良苦啦，同埋佢就都會為咗幫助鼓勵呢位弟兄，佢就同佢一齊去學長跑。咁我哋喺旁邊睇嘅時候咧，都睇到本來弟兄嗰個生命係幽暗嘅，咁但係都慢慢我哋都睇到一啲嘅，即係睇到佢嘅生命係露出咗曙光。亦都因為我自己因為睇到牧師對呢個弟兄嘅付出，真係用佢嘅行動，用佢嘅生命嚟付出嘅時候，亦都感動到我咧，去開放我自己嘅心懷啦，亦都開放我自己嘅屋企啦，嚟到去接納各位弟兄嘅。咁所以我都想多謝牧師，係為我樹立咗一個用生命影響生命嘅榜樣。咁第三點啦，最後啦，我就會用忠心嘅僕人嚟到形容牧師。咁牧師當然牧師唔係一個完美嘅人啦嚇，咁但係我都會稱佢係一個好忠於上帝呼召嘅牧者。喺過去21年裏邊，我睇到佢喺牧養嘅職份上邊一路成長啦，佢好勤力、好用心去牧養粵語堂嘅弟兄姊妹。呢一點咧，我相信大家都認同，亦都有目共睹嘅。咁我自己想用嚟總結嘅一個分享就係話，我喺牧師嘅身上
我係睇到咩叫做委身，乜嘢叫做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所以我都好感謝牧師，亦都好為到神即係為你打開新嘅一頁咧嚟到高興，多謝你。我也来分享几句。听说今天就分享就是了，就不用翻译了。希望大家都能够听得懂我的普通话。我认识郑牧师也很长时间了，他来的时候，2005年的时候我就在这里了，所以我能够有很多的变化和改变和印象，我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对郑牧师的第一个印象是，他是一位多才多艺的传道人。刚才大家都听到了，他在这里可以带领领诗，他会唱歌，还有呢，大家有没有听过他弹吉他？他会弹吉他，大家有没有听过他弹钢琴、弹电子琴？有没有听过他弹古筝？他很多才多艺，但是还不是那么的多才多艺。不过这对于我来说已经足够了。我知道我们这里很多人没有很多人愿意听我来唱歌的。他们给我唱歌的一个评价呢，就是说，这个节奏感比较强 ，That's it， 就是节奏感比较强。至于其他的呢，就不做评论了。所以他给我的印象就是哇，多才多艺，而且呢，他还有语言天赋。他不但是广东话讲得好，当然这是他的母语，他的英文也讲得很好，还有呢，他还会讲国语，所以刚开始的时候，他也来我们这边来分享的时候呢，刚开始的时候是要翻译的，后来他说不要翻译，我来试一下不要翻译。那个时候我们很多弟兄姐妹呢，就比较多的鼓励他，他常常就来问我们这个字怎么发音，我讲的你能够听得清楚吗？明白吗？那个时候呢，我们很多弟兄姐妹给他很多鼓励都听得清楚，听得明白，很有进步啊，你的国语很劲爆啊。我们都充满爱心的来说，只不过呢，真的是，说实话，起初的时候，他的国语还是普通话还是相当普通的，所以我记得曾经有一段时间，我们有弟兄姐妹说，哎呀，我们还是给你翻译好不好？这样呢更加好一些。这个是，但是现在他再来我们国语堂分享的时候，就完全不用翻译了。已经非常好了，这个是他的一个进步改变，这是我非常感恩的一件事情。还有刚才说了改变，我现在在说他不变的地方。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刚才放那些的图片？有很多年之前的图片，有10多年之前的图片了。所以刚开始呢，我坐在后面，我特别坐在前面来看。我来看那些图片，我看图片的时候，我就有一个感受，我发现他有一个地方没有改变，他还是有这么多的头发，他还是看起来这么年轻，没有改变，跟我就不一样了，我都不好意思把我的帽子取下来，我很大的改变。大家知道吗？中国现在有一个小孩子，他短跑很厉害，叫陈瑜杰，他12岁的时候就跑步，他12岁的时候跑的就比我快了，然后他现在17岁就得了很多少年组、青年组的全国冠军和世界的冠军，有的说了一句话，都说全国人民都盼着他长大。说他从12岁到17岁，戎马半生，归来仍是未成年。
那么我也想套用这句话说，郑牧师已经服侍了20-30年了，服侍了这么长的时间，他依然很年轻，神会带领他继续前面有很长的侍奉的道路。我还想分享什么呢？我还想分享，我们之间是非常好的同工，我们非常亲密的互动，国语堂、粤语堂，我们之间的沟通交流非常的多，也给我了很多的帮助。我特别记得以前我们开执事会的时候，我们都是用英文的，但是遇到一些很重要的问题，我的英文又不够好，又表达不出来的时候呢，这个时候我就会说，我要用国语来说，请郑牧师来帮我翻译啊，他就在那里很认真的帮我翻译。所以呢，每当这样的时候，有他坐在我旁边的时候，我就感到非常放心。我就有人已经在催我了，他说我讲太多了。好，我把这些讲完就结束了。现在郑牧师要离开了，我觉得很遗憾。我就在想，以后遇到翻译的时候该怎么办呢？我也不怕。我想现在科技很好，我可以用 AI。很感恩神带领他进入到一个更广阔的侍奉的火场，非常的感恩。但是好消息呢，他虽然离开了这个职位，但是他不会离开我们中间，他还是常常会回来的，所以我们也常常会见到他的。这里我深深的祝愿神赐福给他，继续带领他前面的侍奉的道路。好，谢谢。各位主內嘅弟兄姊妹，我叫司徒信啊，叫 Forrest。我係張常娟 Benessa。Forrest 幾年前咧，我哋聽到謝牧師將會出任 Welcome Church 嘅一個崗位，咁就會逐漸啦，我哋教會裏邊咧嗰個侍奉嘅時間係會逐漸嘅減少。時間過得好快，就嚟到而家係6月。我哋知道我哋嘅謝牧師7月就會係全職嘅，就會邁向佢嗰個嘅新嘅侍奉嘅旅程。我哋心裏邊雖然有好多嘅依依不捨，但係更多嘅就係我哋滿心嘅對神嗰個感恩。喺過去嘅1個禮拜咧，我同你係預備呢一個嘅分享嘅時候咧，我哋都抄到我哋以前好多彼此之間同 Raymond 嘅電郵啊。我哋喺教會裏邊開會嗰啲 notes 啊，跟住咧我哋睇到我哋嘅分享啊，家庭照啊，又或者我哋好多活動嘅分嗰啲嘅相片，勾起咗我好多嘅回憶同埋反思。係啊，喺嗰啲回憶嘅當中咧，我係特別係感受到 Raymond 嗰種嘅親切感。我咧就記得咧就係第一次親身喺認識嘅 Raymond 同埋 Grace 個接觸點咧喺邊度咧？就喺2005年，我哋教會3堂嘅聯合嘅夏令會，就係喺River Laurie 咁粵語堂同埋英語堂嘅講員咧就係林榮雄博士。咁咧就當時咧就係有270多人參加出席嘅。咁咧就其中咧亦都有好多弟兄姊妹係唔同嘅時間咧係冇喺我中間，亦都翻嚟同我哋一齊去聚集。咁咧我就喺嗰個嘅夏令會嗰度咧，第一次係認識Raymond。而Raymond俾我嘅印象咧，第一個印象咧就係佢係年青有為啦，亦都正話阿堅講過係精力充沛啦。哇！原來仲有一樣嘢喎，就係正話都提過啦。原來佢係一個多才多藝嘅人嚟嘅喎。
咁啊，當時咧，我哋嘅主任牧師咧就林成昌咧，亦都係有邀請Raymond 喺嗰個嘅帶領嗰個一齊嘅領詩。咁當中咧，原來佢係除咗唱得之外咧，佢又識得彈吉他喎，自彈自唱喎。跟住咧就過咗一段嘅時間咧，佢又識彈琴喎，又識吹口琴喎。哇，仲犀利嘅，佢國語都好掂嘅喎。關於 Raymond 嘅多才多藝咧，俾我一個最深刻嘅時刻咧就係咩咧？就喺2021年嘅時候咧，我媽媽咧就過身，就要出殯。咁當時咧就係Covid 係啱啱開始高峰嘅時候，咁啊殯儀館咧就要lock down啦。咁啊最多只可以俾10個嘅家人同我媽媽道別。而當時咧Raymond牧師咧，佢身兼數職啊。咁啊，佢除咗係主禮人之外咧，佢仲係揸埋個吉他咧，係做個司琴喎。除此之外咧，佢亦都係幫我哋有個領詩。因為咁嘅緣故咧，就空咗幾個位出嚟，以至咧我就可以同我嘅家人咧有多幾個一齊入到去同我媽媽道別。咁咧呢個係俾我非常之深刻體會到神係動用一個佢所愛嘅僕人咧，係樣樣佢都能夠可以做到嘅。咁另外咧就另外有另一個俾我深刻嘅印象就係喺過往喺好多年嘅時間，我同Raymond都係大家喺粵委會嗰度侍奉服侍一班嘅弟兄姊妹。咁Raymond咧就喺嗰度咧就俾我好多個榜樣，佢係以身作則，就俾我體會到服侍弟兄姊妹中間嗰個樂趣，亦都係俾我感受到俾我體會到對教會要有忠誠同埋個熱忱。Forrest 好認同你所講嘅 Raymond 有嗰個熱忱，因為我好記得咧有一年嘅粵委會係有一個退休會，嗰時係差唔多每一年都做嘅。咁佢帶領咧粵委會嗰啲嘅侍奉嘅弟兄姊妹咧，係展望當時嘅粵語事工3年嘅展望。嗰個嘅題目咧就係建立一個健全同埋增長嘅粵語事工。咁佢用特別嘅，我好記得就佢用哥林多前書嘅經文嚟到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用金銀，要用寶石，係建響呢一個嘅已經立好嘅根基，亦都耶穌基督嗰個嘅教會上邊，去鼓勵我哋要上下一心，積極嘅為我哋嘅家嚟到去拼搏，建立一個忠心嘅團隊精兵。佢嘅熱忱係感染咗好多嘅團隊。我哋亦都好衷心多謝 Raymond 嘅鼓勵同埋支持。喺2008年，我接受咗呢一個嘅執事嘅呼召，亦都喺2009年被按立。喺我哋過去執事會一齊服侍並肩侍奉嘅日子裏邊咧，我哋彼此嘅守護，彼此嘅鞭策，緊守我哋對神嗰個嘅諾言，同樣係緊守對會眾嗰個嘅諾言。當然喺我自己嗰個嘅侍奉嘅旅程裏邊，最難忘嘅就係我哋教會6年嘅尼希米嗰個嘅感動。我哋可能當年都係好年輕，我哋好有夢想，我哋對於教會，我哋對於事工係會為住一個好大嘅 dreams。咁我感覺到同 Raymond 咧喺呢度好有一個共同嘅，但係我哋點樣睇住，即係一個嘅遠景，就係一個 building space、building people 嗰個嘅遠景嚟到去邁進，就係話點樣建立呢個地方，以至到我哋可以將呢個祝福帶俾我哋呢個社群。Raymond 唔單止係喺台上邊用呢一個嘅一起建造嘅信息嚟到鼓勵大家嚟到參與，佢仲喺台下邊默默嘅係鼓勵會有煮嘢食做手藝嚟到去支持尼希米嗰個嘅籌款。
喺當中咧，我就發現 Raymond 多咗一個手藝啊，佢煮嘢好得㗎。係啊，我都係有咁嘅同感。咁啊，除咗喺嗰個事工同 Raymond 有唔同嘅互動之外咧，咁啊，我哋同阿 Raymond 牧師啦、阿 Grace 師母啦，其中亦都有一個姊妹啦，同埋有一位嘅弟兄咧，我哋大家都係建立咗一個叫做屬靈關顧嘅關係。喺呢個屬靈關顧嘅群體咧，我哋係定時定點嘅有聚會。喺每一次嘅聚會咧，我哋都由牧師嘅身上咧就體會到人生嗰種嘅去向啊！我哋一定要把握我哋自己嘅時日。喺當中咧，我哋亦都係感受到牧師係以身作則，係用唔同嘅方法咧係鼓勵我哋幫助我哋。咁咧就我哋特別係感受到牧師係牧養一班羊群嗰種嘅心得啊！咁關於喺我哋喺我哋嘅信仰嘅造就方面咧，我哋亦都係非常感謝Raymond 牧師，佢咧係願意係做我哋嘅 reference， 就推薦我哋咧就去到建道神學院喺加拿大建道中心去攻讀呢個神學嘅課程，神學嘅文憑。咁畢業嘅時候咧，牧師亦都俾我同 Vanessa 係有機會係上台去講道。咁咧，我記得我第一次講道嘅時候咧，就係喺一個嘅受苦節嘅崇拜嘅夜晚嗰度。當我一上咗台嘅時候咧，發覺台下咧好多個眼睛咧就好專注咁望住我。我當時我自己個腳仔咧就開始發軟啦，亦都好唔聽話，亦都唔受控制喎，就開始喺度地地震啦。好彩嗰時咧，我係着咗長褲，可以遮一遮住。喺嗰次嘅講道咧，俾我自己親身係體歷到咧，原來牧師每一個主日咧，佢滔滔不絕係用唔同嘅方法，用神嘅説話咧，係鼓勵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去培養我哋。原來背後咧，佢真係學咗好多功夫㗎。正所謂咧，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我就為到牧師每個主日咧，都為佢預備咗咁豐富嘅靈食。我哋特別係感謝牧師。喺牧師嘅背後，同樣都係有佢嘅賢內助。我哋都係好敬佩嘅 Grace 師母。Grace 師母咧，都係一個曾經係一個同學，即係一個神學生。佢願意嘅同阿 Raymond 係夫妻二人同行，彼此嘅去同受呢一個嘅裝備，喺呢個屬靈嘅道路上面彼此嘅扶持，成為咗我哋教會一個極美嘅一個榜樣。師母喺學業同埋喺呢個侍奉上嘅擺上，我哋都會睇在眼裏邊，放喺我哋嘅心裏邊。親愛Raymond牧師、Grace 師母喺過往嘅21年，你用你嘅愛心去陪伴我哋，亦都係教導我哋用説話真係唔可以盡情嘅講述我哋嘅感激，但我哋都係好多謝你用你嘅生命係陪伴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去栽培我哋，亦都用你嘅愛係令到我哋嘅廣東話堂有一定嘅溫暖。就保羅咧就喺腓立比書第1章3到5節咧，佢嗰度係咁樣話嘅當我紀念我每逢想念你們，就感謝我嘅神。每逢為你哋眾人祈求嘅時候，就時常喜喜歡歡嘅祈求。因為從第一天到如今，你們係同心合意嘅興旺福音。呢度咧，我就想話將呢個你們咧就轉變為咧就Raymond牧師同埋 Grace 師母。我喺經文嘅中間咧就讀起，就係話咩咧？就係話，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Raymond牧師同埋 Grace 師母，不論係喺我哋東浸呢度，或者係將來嘅工場，佢都係盡心盡意盡佢所能係傳揚呢個福音。喺佢哋即將啟程嘅時候，我哋全心嘅祝福牧師同埋師母，
喺未來嘅日子裏邊靈力充沛、恩膏滿溢。願神親自堅立你哋手所作嘅工作，如鷹展翅上騰，好漢喺神嘅國度裏邊飛越所有嘅艱難同埋風暴，無論走到邊一度，領受聖靈嘅恩膏同埋大能，成為那地嘅祝福。願神祝福你哋兩夫婦，亦都係藉着你兩公婦成為別人嘅祝福。我咧就同牧師唔係認識咗好耐，不過都一言難盡咁，所以咧就要拿張貓紙去講啦。咁我第一次見牧師嗰陣咧係2023年嘅1月25號啊，我第一次嚟到多倫多。咁嗰陣咧就係都好大風雪嘅，即係一落機就 snowstorm 咁樣樣。咁即係冇估到咧嗰一日之後嗰3年咧，其實都係風雨不斷。不過好感恩嘅就係喺3年幾以嚟咧，即管係有風風雨雨，都有牧師嘅牧養，呢一樣嘢係我非常之感恩嘅。喺呢3年幾嘅時間入邊咧，係見到牧師係一路關顧社區，同埋一路去傳福音咧，亦都為我帶嚟好大嘅啟發。佢喺不論係牧養啊、侍奉上咧，其實都基本上係無可挑剔㗎。不過我覺得最唔好嘅咧就係佢係用人不疑，疑人照用。即係你正常你讚一個領袖咧，咪用人不疑，疑人不用啊嘛。但係佢係用人不疑，疑人照用嘅。即係就算咧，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唔掂嘅時候咧，有啲人覺得自己好唔掂嘅時候咧，佢都會push 好鼓勵佢哋你可以去侍奉啊咁樣。咁我記得我嚟咗多倫多之後，即係冇幾耐，即係認識咗佢之後，可能10零20日之後咧，佢就同我講我哋咧嚟緊有一個團契啊，你幫我帶詩啊。跟住我心諗，牧師你有冇搞錯？你都唔係好識我喎，點解你可以將咁大一個責任交俾我？你叫我去帶詩，即係嗰陣，我記得嗰日團契嘅嗰個日子咧係2023年2月25號，即係我第一日見牧師咧係2023年1月25號，即係中間係只係1個月咁短嘅時間，但係即係經歷咗嗰次事件之後咧，我就覺得牧師咧it's just somebody that's very hard to say no to。我覺得佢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咧做咗8年時間嘅傳媒啊、公關啦，我覺得我自己耍太極啊，即係卸膊嘅能力都已經好高啊，但係我覺得佢真係非常即係面對佢嘅請求咧，真係非常非常之難去拒絕。不過都好開心，因為有佢一種咁鼓勵人嘅一個牧者咧，就好能夠 empower 到我哋一啲年輕冇咩事奉經驗嘅人，即係因為有牧師每 push 嘅一下，我就發現自己每行一步，就發現自己咧其實有能力去行多2-3步嘅。咁牧師嚟緊有一個新嘅場所去侍奉啦，咁我好希望佢能夠將佢呢個 empowerment 嘅嗰個角色咧發揮得更加大，希望佢喺新嘅侍奉嘅場所入邊咧可以將愛傳得更遠，將福音咧傳得更廣。喂，咁咧就好多謝弟兄姊妹嘅分享啦。咁要打斷你嘅話柄，因為咧我哋今日時間咧都好緊迫嘅。咁同埋咧，為咗俾多啲時間大家去諗下，我知道你哋好多嘢想講㗎啦。咁大家都要諗㗎嘛，要思考㗎嘛，所以咧就再俾多啲時間大家諗下，預備下你陣間想講啲乜嘢。咁所以暫時咧，我哋只係多一位弟兄姊妹咧去分享先，咁其他嘅弟兄姊妹咧就可以，我哋陣間食飯嘅時候咧，我哋再開放呢個時間嚟到俾大家分享，因為好多人想講嘢俾你聽嘛，咁所以我哋陣間食飯時咧，
就可以再，如果有弟兄姊妹想分享，可以再分享。暫時呢一個環節咧，我哋就只係多一位Joyce， 你係咪有嘢分享咧？經上嚟唔該。Hello， 大家好。只係俾3分鐘，我空間太少個。講開牧師咧，我用一句形容佢。我哋個牧師咧就愛心滿滿，爆晒棚。因為咧喺 COVID 嘅時候，個情緒係好緊張，係咪？同埋咧係好驚嘅。但係牧師係因為要用個 Zoom 嚟到去聯絡同埋去喺教會所有活動都喺呢個 Zoom 裏面。牧師真偉大，好難啊！我真係喺2020年係最犀利嘅時候要落單嘅。牧師仲加去教我哋啲老人家去用點樣去用 Zoom 嚟到。牧師嚟到我屋企好難，嗰陣個個都好驚，因為呢個疫情。我都冇放牧師入嚟我間屋，我而家咧要向牧師 say sorry， 令到牧師喺嗰個雪門嘅外邊企喺度，我話揸住個 iPad 喺裏邊，咁樣咧牧師好用心機嚟教我。你知道我哋咧有時教一次都唔得㗎嘛，佢又喺出邊用到佢嘅。我又唔敢開門俾佢入，因為已經落單啦，係咪？又唔知明天是什麼，就好驚啊嘛！自己個心情。到而家我都一記起我話慘咯，我嗰陣唔放牧師入嚟我度，令到牧師咁冷啊，都喺出邊嚟教我。我覺得呢個係咪愛心爆棚啦？同埋係喺嗰個時間咧，去啲老人院咧都唔俾佢行，係咪？咁喺溫哥華裏邊咧，就有一個同學，佢咧就係識到係姚佩珠呢個人咧，就係填詞嘅、填歌詞嘅，佢都可以唱嘅。咁佢哋嗰邊已經做咗嗰啲 video， 佢哋話我哋將呢啲 video 去嗰啲老人家嗰度咧，大廈係放俾啲老人家聽嚟到，即係舒緩佢哋嘅心情。咁樣咧有一嚟就二嚟咧可以傳福音，係咪？咁咧我個朋友站尾咧就寄俾我個視頻嚟俾我聽。我自細又好中意唱粵曲嘅 ，OK。咁咧我就話牧師啊牧師，我個朋友咁做喎，你估我得唔得咧？咁佢話你識唔識做啊？我問下牧師，牧師話好簡單啦，我識做，咁我同你做咁。就多得牧師咧，就喺嗰度同我做呢啲粵曲福音。呢個余佩珠咧係我朋友個朋友，所以咧就介紹咗我入佢哋個 group 裏邊做嗰個 video， 嗰個係叫做 Chat Wong 咧，又係我朋友佢個 uncle。咁所以牧師做呢啲咧，我哋係可以去傳嘅。咁我哋一直係咁做。牧師我話牧師可唔可以有啲合唱嘅喎？我同你合唱啦嚇，咁我哋又合唱咗入去擺出嚟，原來 work 嘅喎，因為我咧就喺中心裏邊喺啲 Zoom 裏邊上啦咁，就好多啲群組啊，最大嘅群組有400幾人㗎，有細組有群組好多，而家都成10個都有，我仍然繼續係咁。牧師話我好唔得閒喎，你知牧師係好唔得閒啦。我話我可以每個禮拜同你做，我介紹啲人俾你啦。咁有個姊妹一次報名咁話同我做，佢但係咧，佢話成日令佢嗰個電腦輕機喎。佢話哇唔得啦唔得啦，姊妹冇做啦咁樣咪。咁有第二個姊妹係 Joey 姊妹，因為佢唔係幾識粵曲嘅，所以即係有少少麻煩。咁話唔做啦，我退休啦咁喎。但係
係神感動一個 Kenny Wong 弟兄，佢主動打電話聯絡我，佢話 Joyce， 我要同行，我可以同你做。我話合唱得唔得啊？佢話得。我自細就聽到老豆聽嗰啲粵曲咧，係聽大嘅唱大嘅，又係一樣係香港嚟，喂。咁所以到而家咧，我真係好想就喺呢度同你哋分享我嘅粵曲個福音粵曲。我想邀請牧師，因為佢就嚟離開我啦嘛，咁我話快啲啊，牧師，我要唱歌同你合唱，但係我唔係歌星 OK， 如果我唱得唔好又緊張咧，請你哋各位多多包容 OK。咁咧，阿 Joyce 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佢係住得離開教會，或者最遠都或者係喺西邊。即係汪若新想當年都要揸20分鐘翻嚟，你揸車都唔止20分鐘。我自己揸車都要9個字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我記得有一年咧 ，Joyce 係真係被困咧，唔係個人係架車。咁所以咧就應該同你唱一首歌咧就即係你今日條西裝你着過，你知我平時都唔係好着西裝㗎。睇我着嘅衫係咪好特別？你企翻出少少嗰邊，係啦，可以影到你。咁同埋咧就即係嗱歌詞裏邊呢首歌粵曲咧，內容裏邊有一句説話咧，佢咧即係佢講話信是咩話？信是緣分也。咁你聽覺得哇唔得喎，呢句説話出唔到街喎。出咗街喎咁樣，第一件信咧咩信咧？佢講其實咧唔係話信仰，佢話即係相信呢個咧都係即係有一份嘅緣分，係一個嘅特別嘅關係啦。即係中文嘅時候可能都缺乏一個最好嘅詞，又配唔到落去，咁我就唯有都照樣用翻呢個字。但我相信呢個意義大家明白嘅，係能夠真係喺屬靈上邊係大家互相嘅鼓勵嘅。多謝Joyce今日俾我教識我呢首歌，OK，我哋一齊嚟唱俾大家聽好嘛？我要醒大家
心境寬達安舒別領華，感激主愛戀塵華，又何勞十家，不惜新身家。每事尋求導引，心平擔主恩理，人學謙卑不驕狂。心是愛好開心也。成因盼，做一生有主眷念步後更瀟灑。誠心靠主，誰家？我早啲先，我咧就甩咗先，係咁噶啦，鄭牧師係咁噶，甩地嘅就係咁樣，係咪？係。好多謝阿 Joyce， 多謝牧師。咁弟兄姊妹都分享咗咁多啦，咁而家都輪到牧師啦。佢今日就成日都唔肯放咪，咁我就俾你10分鐘，10分鐘咋嚇，唔可以超時啊。咁希望有啲嚟緊啲10分鐘咧，我都俾牧師去分享下，睇下佢有咩同我哋講啊，唔會超時啊，講直白。好多謝大家，係嗱真係時間關係，咁咧所以咧就好寶貴嘅，講道都仲有排講，因為下禮拜父親節需要講道嘅，咁咧就6月尾我都仲喺教會嘅應該，咁咧就喺呢個場合咧講啲咩好咧，就有啲感覺好似嗰啲有啲好似攞金像獎嗰啲咧上台嗰啲，去講翻幾句多謝説話就算咁啦。咁但係其實咧又講真咧都真係好難得嘅。咁咧就所以簡單但係如有遺漏咧，請大家包容 ，OK？ 咁咧就因為今日嘅時間咧真係唔係講道。咁但係咧其實剛才分享裏邊咧都聽到啦，其實喺教會牧會今年係呢個教會咧21年，由我讀完神學畢業，同師母一齊畢業係25年。咁所以咧25年即係1/4個世紀，能夠可以喺前後都只係得2間教會侍奉過，咁而21年喺1間教會侍奉，有一啲嘅即係好有經驗嘅牧者啦，當然佢哋都係咁講嘅話咧，即係你係諗住第時死喺講台得㗎啦咁樣嗰啲，我又唔諗住咁死喺講台㗎啦咁樣，但係咧就可能21年都唔係一個嘅短嘅日子。咁所以其實咧當初有機會其實好早期咧係同我哋嘅執事咧嚟到去分享。我記得咧喺疫情嘅時候，你知疫情大家都即係都攞埋啲唔知諗啲咩好做咁樣啦。咁嗰陣時咧，我嘅心咧係希望能夠可以去宣教。咁但係咧其實因為疫情嘅緣故，一年又一年，咁其實咧都唔可以即係讓我可以真係可以去實行得到。當其時嗰陣時咧係有一個嘅即係同執事會嘅分享就話。我想喺一個嘅再一個嘅嗰個4年嘅時候，如果仲有嘅話，
咁可以能夠去到工場裏邊去深入再認識多少少，並且先至決定。咁但係即係事實上，即係冇呢個可能性，家庭嘅情況，爸爸嘅返天家，讓我哋都需要留喺加拿大繼續嘅生活。雖然係咁，但係我記得喺好幾年之前，同特別阿天執事去分享嘅時候，因為當其時咧，我需要即係要先講一點就係話咧，喺當其時咧，其實我有機會係認識喺一啲喺宣教差會服侍嘅一啲好資深嘅同工。So that this moment I particularly would like to acknowledge actually two major persons attending today in our midst right now. So first of all, I'd like to introduce Dr. John Philip. Yeah, so he's my mentor. He allowed me to work with him, and he passed on the baton over to me into the Welcome Church project. So first of all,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coming today, even though you could not understand most of it. But thankfully, next to you, there is 旁邊有一位就係殷牧師，係啦 ，Reverend Y 喺我哋當中。咁咧都係即係我當年喺神學院裏邊一齊喺校友會當中服侍嘅同工啦，並且能夠可以大家都係一同嘅喺呢個嘅宣教嘅服侍當中，好有共鳴嘅地方。藉住佢哋有機會同我去分享嘅時候，咁我就真係把握機會，我第一個去同呢間教會裏面所講嘅，除咗師母之外咧，就係阿兼執事。咁佢第一個反應同我講就話：佢好似話好開心，唔知佢開心定唔開心啊！即係佢都好似有一個嘅同感，即係上帝係會有呢個嘅帶領，讓我離開喺牧職嘅崗位，去到一個宣教嘅上邊去服侍。咁呢個首先咧，我好想多謝嘅執事會領袖你哋嘅體諒明白。我行出去話俾人聽，我喺教會裏邊咧，我淨係做呢個 part time 嘅啫。跟住另外又做咗第二份 part time，第二個宣教機構裏面做咧，好多人都好愕然啊，好多傳道人、牧師好愕然，乜有間咁嘅教會嘅？咁呢個當中其實包括咗有好多嘅同工們啦、領袖啦。Particularly like to acknowledge I think our staff team. There's like no matter like it's Katie, Sam, and I think they are sitting out right now, or Reverend, and even Reverend Chin Tang, our late Reverend Chin Tang, because they are people that who 即係佢哋係好欣慰我哋一齊睇到呢個體驗，所以喺當中裏邊咧，我多謝佢哋。咁當然啦，其實喺呢幾年特別係服侍新移民嘅群體當中裏邊，的確好感恩見到喺呢一個嘅教會裏邊。雖然我哋唔係一間好大嘅教會，有好多嘅事工，好吸引人嘅活動喺裏邊。不過上帝將人帶到嚟呢一度，係將一啲好有心以追求嘅弟兄姊妹，好願意繼續去認識呢個信仰嘅朋友們，同佢哋嘅家人一齊嚟到呢一度。我好感恩，特別今日佢哋落咗好落力嘅，今日佢哋好早嚟到準備，仲有咧唔可以缺少嘅就係咧今日嘅廚房部，今日廚房部裏邊咧所做嘅阿 Vivian 咧一大廚咧，佢已經要出嚟去領受呢一個嘅安排。但係咧即佢包括佢過往啦，由我喺 Welcome Church 開始嘅時候，佢帶嚟俾我哋嘅嗰個服侍啦，係5星級嗱，如果今日嘅食飯咧，你覺得唔係5星級嘅話咧，都要俾4星啦，應該。因為上次咧，我哋做 Welcome Church 嘅聚會嘅時候咧，佢所預備嘅呢個嘅即係呢個嘅西餐咧係攞獎嘅就係即係。頭先嘅詩歌裏邊提到有撒種者，咁大家記得呢首詩歌啦，撒種者代表咗主耶穌嗰個嘅種子。但係喺我咁多年來都有好多人，我希望去喺當中裏邊去肯定佢哋。喺我生命當中撒種嘅，頭先有些少提過嘅，都提過嘅，我哋嘅前主牧師係Reverend Albert Lam，林成昌牧師。當Forrest 提到話想當年我哋我都未曾呢個我未正式上任，但係咧我有機會嚟到你嘅夏令會，都得到特別係林師，林師。喺我生命侍奉裏邊最低點嘅時候咧，佢好似將我執翻起嚟。
帶我嚟到呢個教會，俾我能夠安頓喺度有個名職服侍。當我服侍嘅時候，佢經常提醒我一件事情，佢話：你哋每一個congregation 嘅牧者，都係你哋個 congregation 嘅 lead pastor。呢間教會裏邊雖然有人叫做 senior pastor， 但係你哋每一個喺呢一個 congregation 裏邊服侍嘅都係 lead pastor。重新再肯定上帝喺我裏邊嘅呼召。同樣都唔可以少得嘅另一啲嘅撒種者，有啲人放咗種子，要等好耐先有嘢睇嘅。因為中間好多啲長者，你哋做 backyard 種嘢就知道係咪？我要介紹嘅，我要多謝嘅，係黎成立弟兄，係我昔日嘅 roommate， 大學嘅 roommate， 係當我讀神學嘅時候，係第一個去支持我去讀神學，送部電腦俾我嘅一位嘅弟兄。今日連佢太太喺香港都過咗嚟，阿清，歡迎你，歡迎你。直至如今都係成為我當中嘅撒種者，帶嚟俾我嘅支持。當然唔少得嘅，仲有家人啦，即係都係真係要講嘅嚇，嗰啲領獎時候都要講下家人嘅。點可以少得咧？係咪？為到媽媽，媽媽，多謝你。好多時雖然阿媽，即係成日話阿仔嗰真係唔知做緊乜嘢嘅喎，成日都唔喺度，我成日都喺度開會。雖然我話咗俾阿媽聽好多次係做乜，雖然阿媽都嘗試去記住，但係多謝你每朝早上嚟。當然唔少得咗師母咯 ，Grayson。師母嘅壓力或者講呢個師母嘅壓力係將會係唔知道將會係點嘅時候係佢好大嘅。但係咧佢都願意去支持我。仲有當好多嘅甩漏嘅時候。好多香港人群體嚟到呢一度，我哋需要繼續去到喺呢個教會繼續去栽培鼓勵佢哋嘅時候，師母係義不容辭。無論我飛去邊，佢都仍然會留喺呢一度去支持呢度嘅事工。當然仲有我家姐同姐夫，多謝你哋 Helen 同埋周梅。喺面就唔再講啦。每一次帶出會時都有佢份幫我哋打鼓，即係。白頭髮係可以打鼓㗎，知唔知啊？而家學都仲講得切。仲有當然家姐啦，家姐喺無論喺佢嘅專業，對於無論新移民或者對於呢個細佬嘅支援鼓勵。Last but not least, this is going to be my daughter, standing over there in the corner. Renee. Renee 都大啦，佢都準備會離開屋企去出邊讀書。但係佢成日提我一樣嘢 ，Daddy talking is your job。咁所以當佢走咗之後咧，我會 keep talking 嘅，我會 keep talking to more people and bring them to Christ and make them feel home in Canada. And this is my mission. This is my mission to bring people who are newcomers into Canada and find spiritual home here in Canada as well. 仲有冇嗰啲外嚟到咗咧？一定有嘅。今日呢度好多弟兄姊妹朋友一定唔少得嘅。梁應德牧師同埋安師，梁牧師咧就我10年前嘅安息年咧係佢幫手喺度講道，但係佢本身都係我嘅恩師，係我嘅 mentor， 好多謝佢。咁即係今日佢抽時間嚟到當中係我嘅榮幸。冇你嘅鼓勵，你教導我學習點樣去。就算喺個潮退嘅時候，仍然睇到呢個係正係要努力工作嘅時候。多謝你嘅番説話。仲有 YC， 多謝你，唔單止係投入喺我哋當中裏邊一齊去愛護大自然，去鼓勵教會去愛大自然，愛上帝嘅創造，係更加我哋喺好多嘅議題上邊，大家都經常有好多嘅討論，俾我好多嘅亮光。多謝你。仲有今日。都係梁牧師，都係梁立安牧師同埋呢個當中。梁牧師咧就好好嘅。2年前咧，當我都未知道點樣能夠去將自己嘅事工去同人分享嘅時候咧，佢咧就有位老師，嗰位老師咧就願意去教佢。咁梁立安牧師就咧義不容辭 ，Raymond， 你過嚟，免費嘅，唔使錢嘅，一齊嚟上，一齊嚟學。咁於是者咧，多謝我第一封嘅
嘅信咧，即係寫俾一啲支持者，都係多謝你介紹俾我哋睇到得到。最後時間關係，經常為我提醒嘅我同工阿 Joey， 佢係邊個咧？當我忙到連冇飯食、冇預備飯、買唔切飯嘅時候咧，佢係會喺個房裏面攞個杯麵出嚟，即刻加碗水沖俾我嘅一位嘅好同工。當然仲有好多嘅包容忍耐啦，對於呢位last minute 嘅同工，唔少得嘅都係仲有 Kenny Wong 我哋嘅主席，因為咧佢係可以喺我講到之前咧15分鐘就將我講到PowerPoint擺晒去，冇甩漏嘅一個嚟嘅，多謝你，希望佢繼續努力，仲有成個 CMC 業委會，多謝晒你。我對唔住，我講唔得晒。仲有3 team 底下每一位各位業委會，仲有國語，還有國語的弟兄姐妹們，還有國語的領袖，再次謝謝你們給我的包容，在你們當中你們分享你們在你們當中來講道，就是真的我的恩師是老人家，因為老人家而家已經加上年，但是他就是在我開始的時候，每一個禮拜六在他的家來陪我練習我每一天的國語的講道，特別是要謝謝他。好，最後我將成交俾Kim，好唔好？請。
21年嘅歲月，無盡嘅恩典，滿滿嘅感恩，我哋感謝神。咁咧，小不免都要送個禮物俾佢嘅，係咪？咁我哋咧就教會啦，弟兄姊妹咧都好有心嘅，咁我哋就做咗個好精美嘅紀念冊，咁裏邊咧就裝咗好多嘅祝福嘅説話啦、相片啦，咁特別我想提一提嘅咧就係咪好靚咧？大家睇唔睇到個封面啊？咁呢一個紀念冊封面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個 PowerPoint？ 今日 PowerPoint 係咪與別不同啊？我哋今日 PowerPoint 個 background 嗰啲背景咧好特別嘅喎，淨係我哋先有㗎咋，因為咧係專人設計嘅。我哋好多謝 Jasmine， 佢咧幫我哋設計咗呢一個嘅紀念冊，咁我哋都將佢裏邊嗰啲插圖啊，咁我哋都用嚟做咗 PowerPoint， 所以好特別。咁我哋好希望咧將呢個禮物送俾牧師啦。咁我哋請到我哋執事會嘅主席Brian 嚟為我哋送呢一個紀念冊俾牧師。多謝。好，嚟，我舉出嚟，你都有份啲相，應該有份啲。Thank you. Renee， 你叫出嚟。Renee， 好，呢次咁你隨時咁。有個位俾你。Okay, thank you. 2, 3, one more. Thank you. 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嘅敬拜聚會啦。咁而家咧，我哋嘅敬拜聚會咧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我就想請我哋英語堂嘅郭子平牧師咧，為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同埋一個祝福。咁跟住咧，我哋會有5分鐘嘅小休，咁讓大家可以飲啖水啊，或者去洗手間，跟住就快啲翻嚟啦，因為我哋要開始我哋嘅晚餐噶啦喎。咁我哋請下郭牧師。大家我哋一齊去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真係滿心感謝你。你喺過去嘅日子裏面，去帶領牧師師母佢哋一家喺我哋當中去服侍，同埋我哋睇得到主你自己去點樣去陶造呢位牧人，就讓我哋每一個都係成為你，讓佢哋可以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嘅榜樣，去跟從你點樣去服侍我哋身邊每一個嘅朋友，我哋身邊教會裏面呢個地區裏面唔同需要嘅人。你俾我哋可以喺佢當中去睇得到佢有幾大嘅恩典係從你而嚟，因為你睇到佢哋佢點有佢嘅魄力，有嘅精神同埋有唔同嘅才藝，因為係從你而嚟嘅。我哋要出滿心去感謝你，你俾我哋可以有機會咁樣一同去服侍，一同去學習，更加係去經歷你自己嘅同在，你嘅恩典，讓我哋可以繼續去服侍。喺佢當離開我哋呢個教會服侍嘅時候，佢唔係離開我哋，而係去到更大嘅禾場當中去服侍更加多嘅群體，讓我哋真係去大家一齊去去學習佢嘅榜樣，喺我哋嘅新教社區當中都能夠去有咁樣嘅心去服侍我哋身邊嘅人，讓我哋一同去深咁樣去經歷主你自己嘅恩典同埋嗰個鼓勵，讓我哋可以喺佢嘅生命當中真係去學習同埋去讓我哋都有嗰個鼓勵。求神你繼續去幫助我哋教會裏面成為呢個地區呢個
加拿大更加成為你嘅國度裏面去 welcome 更多嘅人。多謝你嘅俾我哋咁嘅機會去服侍你，同牧師一齊去同工。Father God, thank you for this time that we could come together and have a Thanksgiving time for your servant, that for Pastor Ray that serve us and serve you through our church and many ministry for this past 21st year. Father, may you continue to guide and protect his family, Grace, Auntie, and also Renee, that they were able to continue to support Pastor Ray in this new adventure. Father, may you continue to use him in this Welcome Church ministry to welcome more people, not just to the church, but to your kingdom, but to that like they all get to know you and to get to know your grace and mercy upon them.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that you have given us. May all your glory be to you. I don't know if you've noticed, but Raymond likes to take pictures. He takes many pictures because he's a storyteller and he loves to tell stories of God at work in people's lives. But I want you to think back to the pictures that you've seen. And even on our slideshow, you almost never see Raymond at the center of the picture. He's usually somewhere in a corner. You know what a selfie stick is. A selfie stick is a stick that people use to take a picture of themselves. And I want to suggest to you that Pastor Raymond does not have a selfie stick. He has an unselfish arm. And so he takes many pictures with his long arm, but he is never at the center of the picture. He's on the corner because his focus is on others. His focus is on what other people are doing. I've worked with Pastor Raymond for quite a few years, and he's very faithful in our meetings. But the few times that he doesn't show up at a meeting or he has to cancel a meeting, it's because he's helping someone else. He's taking someone to the airport. He's delivering furniture to someone. He's having coffee with someone to encourage them. Pastor Raymond's heart is for others. And that's what these verses in Philippians 2 speak of. They say each of you should look not only to your own interests, but also to the interests of others. Pastor Raymond does that. And in the verses that follow, Paul makes it clear that this is the character of Jesus. So I see the character of Jesus in Pastor Raymond because he does not have a selfie stick. He has an unselfish arm and an unselfish hand that is always there to reach out to others. And in his role with Welcome Church, that's what he is helping other churches to do, like ECBC has done, to welcome newcomers, to help them, to encourage them, to welcome them in Jesus' name to Canada, to succeed in Canada, and perhaps to find Jesus as well. So it's a great privilege to be here to celebrate 21 years of ministry with ECBC as pastor and a future 21 years of ministry in Welcome Church. 一齊煮嘅時候彈吉他啊、唱歌啊、煮嘢食啊，嗰啲就已經一早咧，上帝已經擺咗預備咗佢今日咧去服侍或者牧養大家。咁我諗起一節嘅經文，詩篇133篇，即係嗰度講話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美，何等的善。即係諗翻起同佢一齊住嘅時候咧，唔係冇即係冇衝突，大家好開心啊！大家都好慘得當年，但係都冇爭到成啊！嗰個美同埋善咧，其實回望呢40年，大家其實相遇嘅時間都好特別嘅，即係畢業之後咧喺香港有啲短暫時間見面啦。咁我估喺好多嘅片段嘅裏邊咧，我睇到 Raymond 嘅生命，大家
弟兄喺即係信仰嘅呢條嘅道路上邊咧，上帝一路嘅去預備、去裝備佢。大家頭先講嘅佢嗰種入廁所換燈膽啊嗰啲咁嘅影子咧，就係、是、當年我哋一齊被牧即係牧養我哋嗰位牧師做緊嘅嘢啊。將揼爛咗去揼燈，廁所冇人洗去洗。咁即係睇得到我哋嘅生命喺主裏邊咧，不斷地被陶造。有一啲嘅片段咧喺畢業之後喺香港，都睇到 Raymond 呢個心嘅裏邊咧，不斷嘅喺傳福音嘅事業上邊。咁我記得喺三福啦，有機會同佢一齊啦，去喺教會嘅監獄事工啦。咁睇得到佢即係對上帝嘅愛同埋傳福音嘅事咧，都係一路嘅被上帝去塑造、去預備。咁直至有一次咧，即係我哋通常嘅大家我喺香港喺加拿大，咁每一次去翻香港探親啊，入邊阿 Grace 屋企人嘅時候咧，都會有機會相聚嘅。咁有一次咧就比較特別啲，佢講話我讀緊，佢話佢讀緊唔係我啊，佢讀緊中醫，咁我話哇係咪讀得好唔開心要揾副業咧？咁原來即係佢分享佢點解去讀中醫咧，其實都係為咗預備自己點樣去服侍。咁所以何等嘅美同埋何等嘅善咧，係講緊人喺跟隨基督、學效基督、一生去服侍主嘅上面咧。即係我喺阿 Raymond 嘅身上咧，都係睇得到呢一種即係不斷被上帝使用啊！直至今日咧，即係跨出呢一步，即係冇咁講，跨出呢一步咧就係即係我大佢少少啫嚇，咁咧其實就慢慢都係諗住升到單。咁以佢咁勇咁樣咧衝咗出去咧，咁我覺得係不斷去喺個生命裏面回應上帝喺佢心裏面嗰種嘅呼召，就係去見證基督傳揚福音，咁都係喺我生命裏面都係常常去鼓勵緊我，同埋我哋再講啦，我哋好少接觸同埋男士都好少講心底話，但係咧每一次見到嘅時候咧佢喺大家嗰種嘅服侍 welcome 咧我翻嚟加拿大咧，佢都咁去 welcome 我，都係接機啊，落咗機之後即係你太遠啦，乜即刻喺個飛機場一車就車埋落去 London， 我個仔係我個女喺 London 讀書咁，即係呢一種即係無私同埋嗰種嘅付出咧，咁都係喺我哋兄弟之間，即係弟兄之間咧，都係俾我嗰種喺基督嘅愛嘅裏邊嗰種美同埋嗰種嘅善啦。咁最後一樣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弟兄個情嘅裏邊，同埋喺基督嘅愛同埋學習嘅裏邊咧，即係嗰種自然同埋唔係好特別嘅，即係嘅好啲細微嘅事。舉多個例子咧就係我喺香港開始有機會去講道去服侍嘅時候咧，咁都即係佢牧會嘅時間講道多過我嚇，咁我就 send 俾佢，佢真係咧好有心機咧睇晒我講嗰篇道，佢話長篇過咁樣，都真係俾啲意見我咁，所以即係弟兄和睦同居係何等嘅美，係何等嘅善，係在乎即係我哋一齊去跟隨基督喺基督嘅愛嘅裏邊能夠點樣去成長學校基督去互相鼓勵。咁所以即係因為個牧者離開教會咧，即係如果我係東浸嘅弟兄姊妹都要記得，牧者走咗嘅話，好似即係我哋冇咗一個嘅牧人咁啦。咁但係當一個嘅牧者係忠心跟隨上帝，亦都係回應上帝嘅呼召。上帝嘅呼召就係我哋不斷嘅去傳聞見證佢，咁都係一種以身作則嘅一種嘅榜樣，都係帶俾弟兄姊妹一個好好嘅機會。祝福你。我覺得我哋今日咧咁開心咧，唔可以就咁結束嘅，我係一定要做翻啲嘢嘅。係要讚美神咯！我哋一齊唱啦！要讚美神。好嘅，咁樣未？頭先大家一齊食飽又好，食飽自己身好啲㗎，食起身嘛。你從一個我
嘅。